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俾大家係一部外語片，但係恐怖片嚟嘅。電影嘅名字就叫做 The Monkey， 中文名就叫做史提芬金之猴子。Stephen King 咧就係一個專寫恐怖小說嘅作家嚟嘅，好出名嘅。我細個時候咧就好中意睇佢嘅小說啦，同埋嗰啲電影。其實就唔係好恐怖嘅，我覺得大部分咧都係比較懸疑多啲。咁呢套電影呢，就係 based on 佢嘅短篇小說嘅，同一名字又係叫 The Monkey。先有個溫馨提示嘅警告啊，因為呢套嘢呢就係3級嘅，所以呢都係比較血腥，就冇色情嘅。如果有啲觀眾係好怕呢個血腥同恐怖呢，咁就千祈唔好睇呢套電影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。呢套片呢，有啲好典型嘅而家美國片嘅恐怖橋段。即係點樣呢？就突然之間好血腥咯，咁爆頭啊、挖腸啊、甩頭啊，即係呢啲好基本嘅操作嚟啦。但係唔係話咁多人頂得順咯。我哋睇得多嘅就覺得就冇乜嘢，仲有時覺得搞笑添。呢套片就有啲其實就係懸疑或者一啲叫做詛咒咁嘅類型嘅題材啦。咁其實在心裏面呢，其實係一啲家庭嘅問題，係關於兄弟欺負兄弟嘅情況，所以做家長嘅就真係要注意呢點。好多時候即係嗰個兄弟恰兄弟呢，就反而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。呢套電影呢，就話俾我哋聽嗰種嚴重性啦。但唔一定係大蝦細喎，有時候亦都係細個蝦大喎。因為我有個朋友呢，就有3個女，最蠱惑呢，就係細女，佢就專喺度搞事搞非。搞到咧就食2家茶禮，就同2個家姐都好嘅，但係同一時間亦都喺度挑撥離間，所以係好蠱惑㗎，所以不可不防。好，咁呢套電影咧就關於咧就一個家庭就買咗一隻玩具嘅馬騮，咁嗰隻馬騮咧如果係一啲好古老嘅玩具咧，你就知道後邊佢個背脊咧就會有條鎖匙，如果你扭嗰條鎖匙咧，咁嗰隻馬騮就會喐。咁呢隻馬騮咧就會一路喐同埋打鼓嘅，但係佢當佢打完鼓嘅時候咧，呢隻馬騮就好特別，就會發生啲恐怖事情喎。咁咧有一日有個父親就買咗隻馬騮俾啲小朋友玩啦，但係隔咗幾日佢爸爸就失蹤咗啦，跟住好耐都冇返到嚟喎，跟住嗰啲小朋友就繼續玩嗰隻馬騮啦，繼續扭嗰條鎖匙，咁佢又再打鼓喎。打完鼓之後呢，跟住喺新聞會喺嗰條村附近就會有啲人就離奇咁死法，有啲人又會失蹤嘅。咁呢啲咁奇怪嘅神秘事件同呢隻馬騮究竟有冇關係呢？故事嘅發展會如何呢？咁請各位有興趣嘅觀眾睇睇呢套電影啦。呢套電影嘅票房都唔錯㗎。佢嘅製作費咧只係1000萬美金，但係收咗成差唔多7000萬美金返嚟，所以係幾成功嘅。呢套片咧都係好新嘅，都係2月尾嗰陣放出嚟嘅啫。好，咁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記得臨走以下4部曲啊！好多謝晒，拜拜咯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咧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咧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